大家好啦，歡迎收睇全民槍戰啦！我哋今日咧係試玩一支槍嘅，咁就咧陣間大家就知啊，試翻以前嘅打牌先啊，咁就會喺打牌度試用嘅。咁呢一支槍我諗大家知道係會喺幸運轉盤度出現㗎啦。咁就勁苦碌抽到嘅，咁就陣間就開估啦。咁我哋咧要等一等呢個排位嘅開始嘅。咁就好耐冇試玩啲新嘅槍啦，好多槍都玩嚟玩去都係重複嘅，我諗大家睇得悶啦，係咪？咁終於有啲新槍可以玩下啦。答案就係呢一支狂龍 AWP，竟然苦碌抽中，我自己都估唔到，以為抽唔中啊！點知最後嗰一架又真係俾佢中到嘅，咁真係太幸運啦！未免都好感動，好感動啦！咁呢把槍咧係唔適宜切槍嘅，因為佢嘅射速咧已經係足夠。我頂你！哇！你算手殘，只係死得好低能。啱啱見到佢就瓜咗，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鏡都未開就死咗，冇辦法，對手嗰種招數太強，嗰種戰鬥招數雖然好好打，但實在未免都係太過 OP 啊！怪呢一招，即係踎低呢一招，同時會令人可以睇低，佢可以搞到人哋睇低啦。但係咧，同時又可以搞到真係殺到人，幾屈機嘅呢一招。但係唔知點解啲隊友係可以好快殺晒嘅，冇搞錯，你俾啲機會我殺都好啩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咁樣咧，唔係好掂噶喎。哇，個個走晒場添。喂，搞錯啊！完全喐都冇喐過，死晒啲人，有冇咁虧啊？對面咁冇辦法嘅，我哋隊友勁啊嘛！哇！啱先見到個人，哇好嗱，大家見到幾好打啦！但啱先其實嗰下中嘅，只不過俾人搶咗咋。哇！邊個？哇！我懷疑喺嗰個有條友喺度，我知啊，一定喺個上邊。嗱，殺到啦！喂頂，唔係佢嚟嘅喎，好大鑊喎，攞落去先。哇鬧！哇死！喂，點會玩嘢啊？中咗嘅咯喎！喂，黐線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其實我中咗，點解？即係網卡啊，大佬，網卡死咗啊！喂，即係大家見唔見到？完全係玩嘢。點會中唔到？啱先嗰個大家眾所周知係中嘅，其實點解會唔中嘅？喂，係咪有 bug 啊？我懷疑真係有喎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即係冇理由咧係可以嗰個反應差成咁嘅。中晒 bug 啊！我哋明明中咗話唔中，完全玩嘢，快踢佢！哇！人咧？哇！唔好玩同我兜圈！哇！喂！我搞錯啊！唉，冇計啊，太雷啦！我實在超渣，對面班友嗰啲揦渣招數太強，真係玩嘢咩？咁都得嘅咩？我唔明喎，咪定係我其實本身射唔準，但係又好似中咗，咪款，所以搞到我有啲咁嘅感覺。哎呀！俾佢上咗去，不過算啦，冇乜影響嘅，橫掂遲早都殺到。哎呀，見到有個人，哎呀尾炮喂，咩料啊？你唔好搶！唉，一分都攞唔到，結果淨係識搶屁咩，大佬？喂，夠啦喎！即係唔好玩得咁。唉，我來啦，冇計，雷一陣。又係啲人走晒，搞錯啊！喂，人都冇隻嘅，全部上走晒。哇！見到人，喂，玩啊！
竟然唔中 ，OK， 中啦終於 ，OK， 可能我一時手殘啫。哇！唔好再賤啲咁樣，落嚟揾你。嗱，輕鬆，好打啊！呢把槍神器啊，可以話係4呢已經可以打殘晒所有勁槍。咁所以呢一把槍咧，我勸大家如果有轉就好真係去抽，真係勁好用。哇！頂你！哇！我一射腳都係殺毒，就秒殺嘅都係。OK， 成功。哇喂！啊，搞錯，俾佢可惡啊！冇辦法啦，咁就都打得唔差噶啦，算係咁啦，係咪先？竟然俾佢個 M93R 玩殘咗，咁就應該贏嘅，我估。哇！搞錯，呢個名字隨便你屈機。就呢兩個人咧，照道理咧，嗱呢條友好似掛機喎，我覺得，即係照道理唔會停喺度唔喐噶嘛，係咪？冇計啊，要靠佢啦。真係掛機喎，冇搞錯啊！冇掛機啊，大佬。喂，爬得好緊要。哦 ，GG。喂，係咪咁啊你？完全喺度掛機。個炸彈拋前咗添，如果掟前啲有機會掟到個踎低嗰個人。哇！搞錯！哇！唉，冇辦法俾人偷襲，我都唔想嘅。咁就啲隊友又唔係好掂喎，我覺得有少少大鑊啊！而家即係估唔到咁都俾人偷到，可惡啊！真係啲人太神實在。死咗你全部人！哇！搞錯啊！好惡啊！死咗添！唉，冇留意到有人啊！等我睇隊友有冇邊啲係比較好嘅先。OK， 冇嘢啦，玩完啦我哋。咦？又唔會喎，除非呢度全家死晒。不過應該唔會嘅，3個打1個冇由死啩。好嘢，贏咗。咁就剩翻呢度啦。咁我哋就再嚟多次突擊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唔好似上次咁大意啦，竟然冇留意到下邊有個衝鋒槍嘅。哎呀，唔中，拜拜你。好，落去，咁就黃龍 AWP carry 啦。喂，玩嘢啊？係咯。咁就都係11殺啦，還可以嘅。咁就呢個試玩都唔係打得好勁啫，不過都還可以嘅。咁就係啦。咁我今日嘅狂龍 AWP 試玩就差唔多。咁鍾意我影片嘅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